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就係畫 Paddington，佢去咗 Mr. Brown 同 Mrs. Brown 嘅屋企。咁你呢個就係 Mr. Brown 啦、Mrs. Brown 啦同埋 Mrs. Bird。好啦，我哋畫埋磚仔之後咧，而家係畫緊個花園喎。咁你仲有棵樹啊？棵樹喺邊度啊？呢度係啦，畫上去係啦，夠啦。跟住啲樹枝叉出去啦。向上叉出去，係啦，3條叉都夠咯。好啦，咁一陣間呢，我哋就由樹幹嘅色啦，咁上面仲有啲葉仔嘅。係啦，我哋加返啲葉仔先。係啦，夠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呢度咧後邊又有啲花嘅。好啦，畫幾朵花先，因為呢個係花園嚟㗎嘛，係咪啊？咁呢啲花咪好靚啊！係啦，係啦，好啦，有啲花仔咧就唔使要框嘅，有啲花仔淨係得個花嘅啫。係喎，咁然後咧，跟住有啲樹仔喺後邊。好啦，停，係啦，去到樹枝嗰度就停啦。好啦，喺呢度咧，第二嚿啦，係啦，第三嚿啦，第四嚿啦，好啦，有得顏色未啊？好啦，我哋有顏色啦，咁樣。